咁啊唔係講笑啊！今日嘅中環，可能明日嘅北都。發展商咧都做咗個大堂 lift lobby 嘅真實版啦，好靚喎，鋪晒雲石地台啦，入嚟個 lift 睇下先。亦都用咗啲叫做玫瑰金嘅顏色啊，跟住包晒皮一啲白色嘅皮，加雲石做咗個升降機，好靚仔喎！你哋到時嚟睇示範單位可以嚟望埋呢個位喎。大家好啊，我係 Robert 啊，今日帶大家嚟睇咧 Park Silicon 一個604尺嘅單位啦，3房1個洗手間。我哋望一望個廳先，咁會比起我哋本來可能同系列咧白石角嘅盤啦，佢會更加實用嘅望落嚟。咁而家呢個示範單位咧就未真正顯示到佢樓底嘅，真正樓底咧就3.15米。我哋望一望個露台，咁都係啦，戶有露台啦，咁所以你計埋啦，604尺，咁啊做緊3房1洗手間。如果樓底都夠高嘅話咧，其實有機會都會可以做到一個閣樓啊、上下隔牀或者置頂櫃啦。咁入到嚟第一間客房啦，都係一個大嘅落地玻璃，因為咧兩間客房中間一個主力牆啦，咁就反而咧其實係可以改大個廳或者改大個主人房。我哋再望一望間主人房先。咁始終因為係604尺嘅關係啦，做到3房啦，咁所以咧佢呢間係就一個洗手間咯。個名次嘅安排啦，咁廚房啦，基本配置啦，都行到兩邊 L 型嘅窗，咁亦都會有個明窗喺度啦，咁亦都用晒西門子嘅櫥櫃啦。睇過2房緊廚嘅單位，咁一開門啦，後面呢度有一個鞋櫃啦。咁喺市場上咧，基本上做緊400尺咧，我好多客咧都會有時會揾到啲開放式廚房嘅。咁緊廚咧就少之又少嘅。咁亦都同頭先嗰個3房單位一樣啦，有個少少波浪形少少嘅露台，都夠闊嘅。咁依間咧發展商亦都好好啦，即係大概可能一個3人家庭大概會點樣安排啲房嘅佈置咧？咁依間有個小朋友嘅房，你見到床衣櫃位都絕對夠，仲可以擺一張書台添。咁 OK， 我哋入埋個主人房啦。咁啊2房緊廚啦，咁主人房亦都叫做貼貼地啦，貼晒邊，擺咗張叫做 Queen Size Bed。咁如果有啲客人覺得我買緊2房都一個人住兩個人住，其實亦都可以改動嘅個間隔，亦都係改間大1房都可以啦。之後咧會嚟緊睇個1房單位啦，321尺。我哋入去睇下先。咁呢一隻1房單位啦，都係嚟緊可能我哋新界區嘅或者九龍港島都好啦，即係最受歡迎放租最易租嘅單位。咁我哋望一望個單位，有個門分隔翻。咁基本上呢一隻咧，即係我自己投資到啦，亦都係好多1兩個嘅家庭都會受到租呢隻單位咯。咁亦都相信佢一手賣嘅時候咧，呢啲應該都係最搶手㗎啦。咁應該可能要擺啲落咗啦。咁呢度咧見到啦，睇埋個後面啦。咁就有個洗手間。咁呢個都係盡大約我哋睇啦。拜拜。